大家好啊！好耐冇咧，我哋有導師嘅訪問啦。咁咧，今日咧就係2026啦。咁我哋先咧同大家咧，希望大家咧就嚟咧新嘅一年啦，事事如意，身體健康咁樣啦。咁啊，隔離呢位咁靚嘅 Miss，不如由佢自己介紹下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陳詠麟。得講晒全名啦，我哋啲 Miss 係毫無保留嘅，係啦，我哋叫陳老師啦。咁啊，陳老師咧好明顯睇到呢個樂器啦，就知道佢係負責教古箏，係咪？係。係啊，咁咧其實咧陳老師咧，其實我識咗佢好耐嘅，但係今日係第一次見，所以真人係靚過上人嘅。嗰句係啊，係咪俾我唔信咧？我成日都係咁噶，係啦。咁啊，首先咧，我哋都希望咧了解下啦，究竟咧古箏咧係一種咩樂器啊？不如嗱，古箏咧就係我哋中國嘅傳統樂器啦。咁到依家係已經有2000幾年嘅歷史嚟㗎啦，係啦。哇，勁過鋼琴喎，係啊。咁有咩吸引力令到你會揀學古箏或者從事教學咧？咁細個咧，咁肯定細個嗰時肯定係家長中意啦，係啦，家長爹哋媽咪中意嗰時聽中樂團嗰啲，覺得好型喎嗰種，係啦。咁但係我細個嗰時係想學西樂嘅，係啦。點解你又想學西樂啦？因為其實老實講，當時個中樂係唔多嘅，即係你身邊譬如識個人都係玩緊西樂，係即係中樂係好少。好詫異咧，就係你爸爸媽媽會欣賞中樂喎，因為佢哋聽碟，即係佢哋不嬲係有啲大戲。唔係，就係有時睇電影啊，佢入邊中間啲插曲啊嗰啲，全部都係有啲中樂。好中意中樂嘅，係啦，所以佢哋就覺得睇 show 啦，係啦，就好突然啦。阿女係啦，即係上堂，我以為我自己去學鋼琴，原來係去學古箏。OK， 係啦，去學古箏。咁我遇到嘅第一個問題就係戴指甲。因為每次上堂前要戴指甲，每次練琴要戴指甲，就會覺得好煩，好唔想去練嗰種啦。咁後尾我練咗有一個技巧係咩咧？即係彈下食飯啦，跟住媽咪知道你一除咗指甲咧，肯定唔會再戴㗎啦。係啊！你戴住指甲同我食飯，即係咁啊！一食完飯你又繼續可以去練琴啦，你就唔會話哎呀我黐指甲又要黐好長時間啦。即係細個已經有人哋啲美甲、gel 甲嗰啲咁長嘅經驗去拎碗筷夾嘢噶咯喎。係啊，即係戴住呢個咯。係咯，我哋會戴住個指甲咯。喺前面咧都唔阻住咯，佢入邊噶喎。係啊。咁後尾我會點咧？我就開始用左手食飯，因為以前左手係可以初級嘅時候左手係未戴嘅，啱開始嘅時候。即係淨係戴一隻手啫。係啦。咁就攞呢隻嚟食飯。係啦，就開始用左手開始食飯啦。咁咧，咁食完飯，我個右手我就可以繼續去彈琴。即係以前啱開始嘅時候。女咧同呢啲小朋友咧就真係啱開始嘅時候係咁咁即係會聽話喎，即係諗辦法去點樣去可以 keep 到啦，即係影響到自己練琴嗰個嘅咩態度係啦，係好好喎，係啊。咁你話真係中意，可能係去到中學，點解去到中學突然間會中意咧？即係由聽媽咪話好啊學啦，到練啦，跟住到我愛上咗佢，係啊。我覺得都係出去參加嘅比賽多咗啦，表演嘅機會多咗啦，咁你就會覺得當時身邊全部都係西樂嘅。咁你得你一個中樂嘅，係會個感覺係唔同嘅，即係出嚟嘅感覺一枝獨秀係啦，係就完全唔同嘅。咁你就覺得都幾特別嘅喎，即係嗰種係啦，就係好唔同咯。咁就覺得都試下堅持下咁樣咯。咁練琴當然係痛苦嘅，咁就會去揾翻啲去到痛苦係啊，真係咁你要諗我嗰時係。我啲同學嚟屋企叫我出去玩，跟住假如我阿爸喺屋企，佢就話唔得㗎，陳詠麟今日未練琴，佢唔可以出去玩。即係嗰個時候，你就會覺得有少少痛苦喎。明白，即係冇得。但係而家你諗翻當年嘅係啦，父母同你當年嘅犧牲嘅時間，你又覺得咁樣係咪值得咧？係，即係依家身邊啲同學朋友就會話你就好咯。
自己中意嘅嘢喺度做一個事業喎，即係佢哋依家翻工係係唔中意噶嘛，係啊，即係唔好講名係啦係啦，唔好講邊行啦。係啦，即係會辛苦噶嘛，係咪係？但係你哋哇教琴輕輕鬆鬆咁樣，即係同啲小朋友啊咁樣接觸嘅，係即係冇咁多大人都學得壓力嘅，，係啦，係即係大家係放鬆咯，係係啦，就唔同嘅嗰種感覺。冇錯，同埋嗰個都係屬於自己嘅好愛嘅，好中意分享俾身邊每一個係啦都有興趣嘅人啊嘛。係啦，所以佢哋依家包括有啲成年人學琴就係我翻工攰，我想過嚟休息一下，我放鬆一下。老師你都唔使俾我太大嘅壓力，我就彈啲開心少少啲咁小歌。朋友嘅家長會有壓力啦，喂啦唔得啊，佢要考級啊，佢要 interview 啊，會有啲會嘅係，有啲係會嘅，但係因為點樣去 tune 咧，令到個小朋友係唔會話我都想享受多過死練啊咁樣。即係我接觸嘅學生咧，佢哋一開始係好唔中意㗎，係好反叛嘅嗰種就係我唔想學，唔想學。跟住就話我其實想學鋼琴嘅咁樣，係咪咁啊？又唔至於，又唔係啊佢哋唔會，佢哋就真係你咁第一日翻去，係原來唔係。係啦，但係佢哋係嗰種真係放完學，跟住又要去補習社，係跟住我星期六日我想唞一唞喎，跟住又要逼我嚟練或者琴同學仔學琴，約喎，係啦，佢就會嗰種。咁我一開始我就話：你依家你先唔好俾你自己好大壓力先，你唔好諗住話你即刻就要去考試啦，你唔使諗，你就係將佢係放鬆嘅。譬如你可能揾啲歌你中意嘅，或者係你冇話特別中意嗰歌，咁我哋就慢少少去摸下，去放鬆下。你唔使話我一定要彈到幾多幾多啊，咁當然就唔算好嚴格嘅老師嘅，即係初頭嘅時候。咁去到慢慢佢冇咁去反抗呢樣嘢嘅時候啦，你就慢慢逐步去加深咯。咁啊，Miss Chan 啊，你可唔可以講一講咧？如果咧一個小朋友上第一堂咧，有乜嘢歌仔令到佢覺得對佢覺得呢一個好吸引嘅聲，好吸引嘅樂器咧？有啲乜嘢嘅歌仔會令到佢一聽就會起碼愛上佢把聲咧？有冇啲咧？假如係好細個嘅小朋友，就肯定係兒歌。其實最好古箏係5歲左右嘅，真係 K3 嘅咯喎，K3 OK。但係我試過有最細嘅學生係3歲半嘅，跟我學都要坐得定㗎咯，一定要坐得定，坐得定嘅。咁啲係手指好搞笑喎，佢都要綁㗎。係啊，但係我哋會有細 size 嘅，有細佢哋 size 嘅，已經會唔會攞嚟拗痕啊？唔會嘅。即係手指唔係最好笑嘅，係佢哋隻腳仲未掂到地。係啊，吊腳咯。係咯，係啊一直去到佢哋5、6歲。我試過有學生係真係太細個啦，但係佢可以坐定定喺度會自己練琴咯，即係佢個手超級細彈。咁佢嗰時彈小綿羊啊，或者係有啲係，譬如有啲內地嚟嘅小朋友兒歌，全部都係我哋細個會聽嘅嗰種，即係一定要揾呢啲歌係佢可以做到嘅。即係 Baby Shark 嗰啲係咪？ Baby Shark 講咧，有啲係可以嘅，但係咧，譬如話依家好流行嘅嗰啲歌咧，太多化同個 T 啦。咁咧，因為化同 T 咧，我哋要禁音嘅，咁佢哋就唔係好做到啦。咁所以我哋又篩走呢啲個歌。係啦，即係要避開呢啲歌先，因為佢哋個手係冇力撳落去嘅開始。因為顧得呢邊又顧唔到呢邊，都係。係啦，即係我哋會彈呢邊，跟住呢邊就係，我就話你擺個手仔上嚟先。養成嘅習慣，幾開心喎！係啊，就唔好話放，就唔好話放喺呢度，跟住就咁樣就唔好睇啦，即係咁樣咯，擺好。咁有冇啲咩兒歌啊？睇下先。即時嘅。好考驗我，諗一諗先。都係咁嘅。好。係咪就呢一句啊嘛？係嘛？跟住後邊係咩？都係媽咪 shark 噶啦，都係。但係我會同佢哋彈小星星，佢哋會中意小星星。哇！
嗱，我咧豎琴咧嗰啲都係叮咧，叮叮叮叮叮啊，跟住個哇嗰下咧正喎，係就係嗰下，跟住或者係就係一個收尾。我想話做埋呢啲嘅要幾多年咧？如果依個如果一個成人去學咧，要學到頭先嗰啲嘅，唔係嗰個感覺啊嚇，即係嗰啲技巧彈到嗰啲啦，咁要大約幾耐時間啊？如果有音樂底嘅音樂底好快，係鋼琴底嘅，音樂底嘅好快，即係可能半年一年，即係咁都要咁耐啊，都要半年一年咯。半年你當半年啦。咁如果冇底咪要成年咯。即係睇佢練琴咯。其實咧，依個係難嘅，依個係難嘅。因為你我講個難係咩咧？我希望你嘅手型都好睇。係嘅。咁好多時候大家因為我會找我見到係啦，就會出現同時掹走佢。你係要點將佢逐個其實就擺咗佢，跟住咦咁我應該都可以嘅。係啦，咁可能你即時都做到啦。咁你就可能當即時呢一堂你就可以做到啦，都有嘅。睇情況嘅係啦，睇情況咯。呢個即係其實每一種樂器我都覺得啦係易學難精嘅。嗯，對我嚟講都唔係易學。其實每一種樂器佢有佢嘅獨特嘅個吸引力啊，所以咧你唔可以睇佢可能啲線短啲啊，件樂器細啲啊，就以為佢好容易學咯。有陣時未必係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多謝你喎，Miss Chan Chan，你今日特登過嚟咁樣俾我訪問同埋演奏。我一陣咧仲會剪啲片咧，就係 Miss Chan 咧特登為大家錄影俾大家聽嘅。咁啊，有冇問題問啊？唔係 live，但我慣咗。不過 Miss Chan 你有冇咩問題啊？有最後一個問題。我想問點解你會喺呢度出現呢？點解會喺 Fanny Street Music 呢度出現嘅？點解你會咁忙都仲會肯喺呢度作育英才呢？因為我覺得呢，依家開始大家可以多啲去了解中樂，就唔係話因為大家慣咗好似平時身邊全部都係西樂喎，即係咩係中樂啊，甚至連中樂係乜嘢都唔知，中樂有啲咩樂器都唔知。知我聽到嗰啲好多都話，知啊，好悶咯啲歌咁樣，係啦，或者老人家中意聽嗰啲咯，係啦，咁樣咯。所以依家就係希望大家可以去試下接觸下唔同嘅樂器，可以喺呢度試下，因為話原來我哋除咗西樂，我哋都可以有中樂可以試下玩下咁樣喎，冇想象中嘅咁無聊咯。其實我成日都話咧，中西係合璧啊嘛，係。咁我哋亦都希望推廣就係音樂咧，就係無分彼此嘅。係啦，每一種樂器咧都應該值得尊重，同埋應該係有佢嘅獨特嘅好吸引力啦。咁同埋我都希望咧第時咧有機會咧可以我哋中西樂合奏。之前我哋都試過㗎，你睇翻我哋嘅片咧，即時捉咗阿笛子老師同埋吉他 Miss，即刻 jam 咗首歌。係啊，即刻俾1分鐘你哋快啲啊！我要開機咁樣，跟住佢就 jam 咗。咁我就係想，其實講得衰啲，我就要考佢哋啦。咁但係其實實質上，我真係想聽到咧，就係中西文化啦，唔好話淨係樂器。佢哋嘅導師由細到大都係嗰樣嘢嘅 expert 啊嘛。咁點樣可以將佢咧融為一體嘅？咁呢個就係我好想推動嘅，即係俾大家知道就係任何音樂都係應該係開心嘅。合奏嘅時候又好，獨奏嘅時候都係嘅。咁揾隻機會祝你同其他老師唔係我合作。咁期待你哋一定要 like 啊同 share 啊，知唔知啊？如果唔係咧，我就唔會拍片㗎啦。係咪？好啦，咁多謝晒你 Miss Chan。好啦，拜拜。
拜。